喺惠陽玩翻一個商業氛圍比較集中嘅，然之後嘅話，配套設施各方面都係比較成熟嘅話，都可以關注阿峰呢條片啦。屋苑呢，其實佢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嘛，先講咗對面就係嗰個天虹超市、天虹廣場嘛，商業都係比較好嘅，我哋買嘢都係好方便嘅。隔離嘅話就係西區嘅上陽嗰個菜市場啊，大嘅，所以生活好方便嘅。咁最好嘅話就係呢個價格咯，126方。咁目前我哋嘅價格咧就係113萬嘅。Hello， 大家好，我樂城照嘅阿峰啊。阿峰今期咧係嚟到惠陽天虹廣場呢邊嘅，睇到啦，對面嘅話就係天虹超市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喺惠陽嚟講嘅話，都係屬於最旺嘅啦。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唔單止一個天虹超市啦，其實我哋呢個位置嘅所有樓盤下邊嘅話都係自帶商業嘅，好似隔離嗰個最德廣場啦。咁下邊嘅話都係一個商業廣場啦，有銀行啦，有休閒嘅同埋戲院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其實當時呢個位置喺惠陽嚟講嘅話，都係屬於比較受歡迎嘅。點解咁樣講呢？因為有商業嘅話。同埋呢個配套設施嚟講，真係比較方便啊嘛，所以集中嘅同埋佢嘅入住率嘅話係非常之高嘅。好似呢個旺東國際廣場咁啦，咁因為佢下邊係天虹超市啊嘛，所以佢上邊嘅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其實咧，我哋依家俾大家現場睇到嘅。唔使阿峰一一去介紹啦，俾個鏡頭各位觀眾朋友睇下啦。咁下邊嘅你睇肯德基啊，同埋火鍋店啦，同埋星巴克啦、奶茶店啦，呢啲全部都有嘅。隔離嗰邊嘅話就係博雅廣場啦，全部都有啦。咁我哋今日要同大家推薦嘅呢，就係天虹超市對面呢個金碧藍灣啊，金碧藍灣嗰個項目啊，華星嘅。咁華星喺呢邊咧都係屬於本地嘅發展商啦。咁喺同大家介紹我哋樓盤之前咧，可以俾大家簡單介紹下我哋嘅呢個交通線啦。因為我哋呢條出邊呢條路啊，係就係惠陽嘅開成大道嘅。其實呢度去到惠陽就係非常之近嘅。前邊嗰個高架橋睇到未？嗰條就係高鐵啦，廈深高鐵啦。咁呢度去到惠陽站呢，大約係1.5公里左右嘅，所以呢度嘅位置嚟講嘅話，交通都係四通八達嘅啦。同埋呢，呢度都有一個公交線路去到嗰個地鐵14號線嘅啦。咁中意喺惠陽玩翻一個商業氛圍比較集中嘅，然之後嘅話，配套設施各方面都係比較成熟嘅話，都可以關注阿峰呢條片啦。因為今日要同大家推薦嘅呢，都係呢個精裝嘅拎包入住嘅。今日呢間呢，就係126方大橫廳嘅4房嘅，因為我哋下邊嘅話都係自帶商業嘅喎。生果店啦，同埋呢個食嘢嘅啦、餐飲啦、衣食住行嘅話，其實呢度都好方便嘅，眼見為實啦。因為阿峰講到咁多嘅話，都不如大家俾個鏡頭大家睇下嘅啦。其實呢個項目嘅話，當時都係15年、16年開始賣嘅，當時都係價格都係賣得比較高啦，因為呢個位置非常之靚啊，自帶寫字樓嘅。咁隔離嗰棟嘅話就係商業同埋寫字樓，咁下面嘅話仲有一個大潤發嘅自帶嘅一個超市嚟嘅喎。你睇惠陽最大型嘅2個超市，對面係天虹超市，咁我哋呢邊嘅話大潤發超市，所以呢個位置佢真係非常之靚嘅。所以入住率肯定係非常之高嘅啦。OK， 咁阿峰依家嘅話就帶大家翻去睇翻我哋小區花園，陣間嘅話就同大家介紹翻上去樓上，同大家介紹翻今日要同大家推薦嘅呢個房，呢間126方嘅4房啦。OK， 我依家就翻嚟小區入邊嘅大門口啦。咁出邊可以睇得到啦，好多電動車啊，可以睇得到我哋入邊嘅入住率嘅話有幾高嘅啦。咁呢個就係大門口嘅華星藍灣啊。其實呢個名都起得好大氣啊，好好聽啊。咁我哋地下嘅話，其實都有地下室嘅。
咁阿芳頭先嘅話停車停喺地下室咯。咁入嚟嘅話，中間嘅話，首先咧有一個涼亭啦，同埋嗰個比較細型嘅兒童娛樂區嘅。其實呢個屋苑咧小區唔係好大嘅，中間都有2棟啦。咁後邊嘅話，嗰棟就係寫字樓啦。花園都唔算好大嘅，就係平時行下散下步就係夠用咁咯。一共嘅話就有6棟住宅嘅。到呢度為止嘅話，咁我哋花園就一眼可以望得到就咁大嘅啦。其實呢度嘅賣點咧，主要就係佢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啊！中心區入邊嘅話，就係屬於惠陽嘅核心地理位置啦。因為呢度去到惠陽站都好近啊嘛。咁佢花園咧就冇咩優勢，因為花園嘅配套設施嚟講嘅話，真係非常之少嘅。除咗呢個中間涼亭同埋下邊有幾張凳之外咧，冇泳池啦，冇球場啦，就係我哋休閒嗰陣時同埋就係缺少呢啲健身設施同埋呢個基本上嘅生活配套設施咯。就係下邊散下步就係可以滿足得到嘅，呢個係冇問題嘅。咁最主要嘅話就係都係講翻佢呢個商業咯，因為佢呢個商業係獨一無二嘅，喺惠陽嚟講嘅話，真係非常之成熟嘅。買餸買嘢、衣食住行嘅話，全部都可以滿足得到嘅。OK 啦，因為我哋花園嘅話，其實都比較細，好多嘢嘅話都冇咩可以俾大家介紹到嘅啦。咁我哋依家嘅話就帶大家上去睇翻呢間4房先啦。OK， 歡迎光臨呢間嘅就係126方嘅，就係頭先阿峰同大家講到嘅。但係我哋呢間嘅都係從出邊開始睇啦。咁2個電梯啦，2梯4貨嘅。咁其實我哋呢個位置啊，都係有個私人空間嘅獨立空間啊。一入嚟得翻我哋自己屋企一家人嘅啦。咁入嚟嘅係我嘅左手邊咧。呢個鞋櫃就係比較細啦，因為呢面牆係唔打得嘅，因為入邊嘅話就係嗰個廚房同埋出邊嗰個公用嘅嗰面牆係唔打得嘅。咁前面呢間咧就係第一間房嘅。咁第一間房咧大約都有15個方左右啦，因為呢間房都幾大下喎，足夠擺翻1.8米嘅床都係夠用嘅。出邊仲預留咗一個比較大嘅位置可以做衣櫃嘅啦。嗰邊嘅話就係商業同埋寫字樓啦，嗰棟就係寫字樓嘅。OK， 我哋入嚟睇到咧，呢間係126方嘅，其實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咁我哋成間屋嘅裝修風格咧，就係呢種現代簡約風啦。大橫廳嘅話有個好處就係，哇，真係夠闊喎！你1.2米嘅磚啊，1、2、3、4 4.8米至5米左右，出邊仲有個20公分啊！所以咧，佢呢個橫廳嘅呢個開間嘅話，大約都有5米左右，所以佢呢種睇落去嘅話，真係好舒服啊！一入嚟嗰種感覺就係好通風咯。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嚟到廚房嘅。咁廚房嘅話都係做咗個 L 字形嘅啦，而且呢兩面窗嘅話都有咁大啊，都可以打開，一面都可以打開嘅。咁打開之後咧都係比較通風啦。咁我哋依家睇到嘅煮食爐啊、搖煙機啊都有嘅啦，都係做好俾大家啦。上下嘅廚櫃全部都係做好俾大家嘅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擺翻一個雙門嘅大雪櫃係冇問題嘅。依家我哋睇到嘅就係飯廳同埋嗰個客廳嗰位置咯。咁其實我哋飯廳嘅話，依家擺到嘅係一個長方形嘅呢個食飯嘅呢個飯台咯，6人位啦。咁呢度咧有個儲物空間嘅，咁下邊嘅話仲有好多呢種儲物空間可以擺翻啲雜物之類嘅。咁呢度咧我哋係做咗一個酒櫃嘅。其實呢度可以做咩咧？擺翻啲嗰種花花草草啊，或者我哋私人嘅屋企入邊嘅唔需要經常用嘅，就係一個展示台咁咯。呢個位置都幾靚下嘅。上邊咧，我哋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嘅呢種風格嘅。
嗱，呢度就係我哋客廳個位置啦，梳化啦、電視櫃啦、電視背景牆啊，呢啲全部都係做好俾大家嘅啦。OK， 我哋頭先係睇咗第一間房同埋嗰個廚房同埋飯廳、客廳嗰位啦，依家我哋就嚟到第二間房嘅。咁第二間房咧，同頭先嗰間房都係差唔多大啦，但係冇頭先嗰間房咁靚喎。點解咁樣講咧？因為上邊係窗可以打開嘅呢種推拉玻璃窗，咁下邊嘅咧呢面牆就係比較高啊，大約都有1.2米左右啦，所以佢個視野嘅話就係遮住咗少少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衣櫃，不過房間都係夠大嘅啦，因為我哋可以擺到1.5米嘅床啊。加埋一個床頭櫃，加埋一個衣櫃都有嘅。呢度就係我哋嘅公廁啦，浴屏啊，3電式嘅乾濕分離浴屏都係做好俾大家嘅。嗱，入邊因為係淋浴區，呢度係智能馬桶，呢度係洗手池，都係夠大嘅啦，有1.2米左右嘅。呢度就係我哋嘅第三間房啊。其實橫廳嘅設計就係咁咯，一面嘅話佢就係飯廳同埋客廳嘅嗰邊嘅開間嘅嗰邊嘅視野咯。咁嗰邊嘅視野嘅話就係望翻花園咯。咁其實呢邊嘅視野嘅話就係對住出邊嗰棟嘅商業同埋寫字樓嘅。所以話咧，呢邊嘅視野就冇咁好咯，因為我哋呢個樓層咧就係低樓層嚟嘅，5樓啊，所以喺呢度咧就望出去嘅話就係嗰面牆嘅，所以呢個視野就係要少少嘅遮擋咯，就係唔係咁舒服咯。但係有個好處就係比較安靜，而且咧嗰邊係冇人住嘅嘛，所以咧呢個私密性係比較好，隱私比較好嘅。咁呢間房咧係大飄台嘅，我哋都係擺咗1.5米嘅床加埋一個衣櫃。頭先係冇帶大家睇到我哋呢個陽台咯，咁依家我哋就嚟到陽台嗰個位置啦，望小區嘅花園啊，啱啱好，呢個高度嘅話啱啱好高過下邊比較大嘅嗰種樹嘅，所以呢個5樓嘅話其實就係望翻小區花園咯，望個視野係望唔到遠嘅啦，OK， 我哋最後就嚟到主人間啦。哇，呢個主人間就比較大嘅啦，因為我哋呢個主人間咧，佢都係呢種設計嚟講嘅話，都係比較靚嘅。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呢個飄台我哋全部都係利用起身啦，1.8米嘅床啊，下邊係飄台，因為唔打得啊，所以我哋上邊嘅話全部都係做咗一個好似書台咁呢種咯。嗱，全部都係打開，可以放翻啲，可以做翻儲物空間嘅。而且咧，呢個視野同埋光線嘅話，就係比頭先嗰3間房要好好多啦。因為呢個方向係朝南，而且嘅話可以望到小區入邊嗰種花樹啊，所以呢個視野嚟講係就係比較好嘅。咁我哋衣櫃係做喺邊度咧？就係做呢個位置啦，兩邊都有嘅，一個 L 字形，呢個轉角嘅衣櫃。嗱，呢度就係我哋嘅廁所。咁廁所嘅話，我哋同樣都係做咗3電式嘅呢種乾濕分離，兩個廁所都有浴屏嘅，都係做好俾大家嘅。嗱，呢間就係我哋126方嘅大橫廳啊，4房2廳2個廁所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比較好嘅，因為我哋係惠陽嘛，依家係惠陽嘅天虹廣場對面啊。咁呢個小區嚟講嘅話，喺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因為我哋喺地下室上嚟啦。咁頭先我哋停車嗰陣時咧，真係好難揾得到車位啊，因為呢度嘅車位好多都俾業主買咗嘅啦。其實呢間屋嚟講嘅話，成個屋入邊嘅格局咧都係比較好啦，因為大橫廳嘛又咁大，你睇嗰個客廳嘅話，一個豪宅標準嘅，即係唯一不足嘅話就係佢嘅缺點嘅話就係頭先我哋睇咗啦，阿峰都係一同大家介紹咗嘅，3間房嘅話佢對住出邊嗰面牆嘅，所以佢嘅視野嚟講啊冇咁好啦，俾人感覺嘅話就係住喺入邊嘅話，我望出去就係嗰面牆，所以唔係咁舒服咯。佢呢個就係缺點，同埋咧，我哋呢個樓層就係冇咁高啦。如果中意高樓層嘅話，可以睇翻阿峰其他視頻嘅燦邦龍庭廣場嗰間嘅話，就係高樓層嘅，嗰邊嘅視野就比較靚啦。不過咧見仁見智啦，有啲觀眾朋友咧其實都係中意低樓層嘅，可以望翻呢個小區花園，好似接地氣呢種感覺咯。因為我哋一出嚟嘅話，
就係望翻啲花花草草啊，同埋呢啲樹木之類嘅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其實佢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嘛。頭先講咗對面就係嗰個天虹超市、天虹廣場嘛，商業都係比較靚嘅，比較好嘅。我哋買嘢都係好方便嘅。隔離嘅話就係西區嘅上陽嗰個菜市場啊，好大嘅，所以生活好方便嘅。咁最好嘅話就係呢個價格咯，126方。咁目前我哋嘅價格咧就係113萬嘅。所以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可以預約我哋過嚟睇樓嘅。好啦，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